我哋一齊讀出上帝嘅話語。亞薩嘅詩照耶杜頓嘅作法交與伶長。我要向神發聲呼求，我向神發聲，他必留心聽我。我在患難之日尋求主，我在夜間不住地舉手禱告。我的心不肯受安慰，我想念神就煩躁不安，我沉吟悲傷，心便發昏。你叫我不能閉眼，我煩擾不安，甚至不能說話。我追想古時之日，上古之年，我想起我夜間的歌曲，苦心自問，我心裏也仔細省察。難道主要永遠丟棄我，不再施恩嗎？難道他的慈愛永遠窮盡，他的應許世世廢棄嗎？難道神忘記開恩，因發怒就止住他的慈悲嗎？我便說，這是我的懦弱，但我要追念至高者顯出右手之年代。我要提說耶和華所行的，我要紀念你古時的奇事，我也要思念你的經營，默念你的作為。神啊，你的作為是潔淨的，有何神大如神呢？你是行奇事的神，你曾在列邦中彰顯你的能力，你曾用你的膀臂贖了你的民，就是雅各和約瑟的子孫。神啊，諸水見你，一見就都驚惶，深淵也都顫抖。雲中倒出水來，天空發出響聲，你的箭也飛行四方，你的雷聲在旋風中，電光照亮世界，大地顫抖震動。你的道在海中，你的路在大水中，你的腳蹤無人知道。你曾藉摩西和亞倫的手引導你的百姓，好像羊群一般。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個屈原嘅天文。天文呢首詩係呢首詞咧係屈原所寫嘅一首千古奇文。佢全文咧大概有1563個嘅字，但全部咧都係用問題嘅形式去表達嘅。所以屈原咧喺天文裏邊咧係對天地、對自然、對社會、對歷史、對人生提出一共173個嘅問題喺裏邊。佢開始嘅時候咧，即係當時屈原咧係想到楚國嘅前途啦，危在旦夕，同自己所經過呢啲嘅顛沛坎坷，佢不禁思緒湧現，仰首問天。喺天問開始嘅時候咧，第一句係咁樣嘅：歲古之初，誰傳導之？上下未形，何由考之？簡單嚟講，當然呢個唔係我呢啲係喺網上嘅資料嚟嘅嚇。請問遠古開始嘅時候呢，誰將你此態流傳導引？天地尚未成形之前呢，又從哪裏得以產生？呢個係屈原喺天問嘅時候第頭兩句嘅説話。最後尾嗰兩句説話係咁樣嘅：吾告島傲已不祥，何事上自與鐘鳴離張？佢意思就係話，我曾經話俾呢個嘅賢者島傲聽，楚國啦將衰敗不能久長，但點解佢能夠殺君自立？但鐘鳴咧卻竟然能夠更加顯著光大。所以喺呢啲嘅天文裏邊，你感受到屈原佢裏邊一啲嘅疑惑，佢裏邊有好多嘅不解。弟兄姊妹，當人處身喺動盪嘅世代，我睇到荒謬嘅事，好多時候我哋會仰天長嘆 ，why 點解會咁樣㗎？我相信呢個就係當時詩人亞薩喺詩篇77篇裏邊嘅處境。你睇第二節嘅時候呢，詩人講到佢喺患難之日喺夜間，佢喺夜間佢心靈受盡煎熬，喺夜間嘅裏邊，詩人佢發出呢個嘅天問。所以你睇第7到第9節咧，喺言中嘅翻譯裏邊咧，佢連續6句提出呢啲問題。難道主永遠丟棄我哋？難道佢不再喜歡我哋？佢嘅慈愛永遠消失啦嗎？佢嘅應許代代失效啦嗎？難道上帝已經忘記了開恩？難道憤怒已取代了佢嘅憐憫？喺詩篇呢3節經文嘅裏邊，詩人亞薩連續提出咗6個天文嘅問題喺裏邊。弟兄姊妹，我哋經常提及，我哋實實在在活喺呢個末時嘅當中。
喺今年1月28號咧，一群嘅科學家佢將呢個 Doomsday Clock 末日時鐘啦，再往前撥快1秒鐘，所以而家距離世界末日咧，即係剩翻89秒。呢個係歷史裏邊咧最靠近世界末日嘅時刻。弟兄姊妹，喺呢個末世嘅裏邊，呢個世界一定越嚟越幽暗㗎啦。呢個世代一定會越嚟越動盪。喺呢個時間，我哋會見到越嚟越多荒謬嘅事。我哋會感嘆點解呢個嘅世界似乎真係冇真正嘅公義嘅？點解好人唔會長命？點解惡人會活千年？我一定有好多好多呢啲嘅掙扎。弟兄姊妹，呢個正正係詩人喺詩篇77篇裏邊佢嘅經歷，佢嘅感受。喺夜間嘅裏邊，佢有好多嘅疑問，好多嘅不解。佢嚟到神嘅面前，佢去發出一連串嘅問題喺當中。嗱，弟兄姊妹，我哋一定要咁樣做。喺夜間嘅時候，我哋一定要發出天問，先有能力去堅持，有信心去等待黎明嘅來臨。黎明一定會嚟，但問題就喺呢個期間，喺夜間嘅時間，我哋有冇呢種嘅堅持，有冇呢種嘅信心，就在於你同我喺神嘅面前，我哋有冇持續嘅、不斷嘅去禱告嚟到上帝嘅跟前。詩篇77篇教導我哋點樣從疑問到天問，1到第9節。我哋頭先睇到呢個詩篇嘅標題咧，係講到佢係亞薩嘅詩。亞薩嘅詩咧，喺150首詩篇裏邊咧，有12首詩係標明咧係亞薩嘅詩。詩篇50啦，詩篇73到83篇，呢12首咧係被稱為亞薩嘅詩。亞薩嘅詩，如果你睇呢12首詩篇嘅話咧，你會睇到一樣嘢。佢個背景係講咩咧？佢嘅背景係講到以色列人咧經歷咗國破家亡，係被擄到異邦之地之後嘅啲嘅情景。當時詩人面對呢一切嘅苦難，佢內心充滿着痛苦，有好多嘅疑惑，好多嘅掙扎。詩篇73篇，大家可能好熟悉嘅一首嘅詩，亞薩嘅一首嘅詩。佢話：至於我腳幾乎失閃，我腳險些滑跌。我見惡人和狂傲人享平安，就心懷不平。74篇，亞薩繼續講，佢話：神啊，你為何永遠丟棄我哋呢？為何向你嘅草場嘅羊發怒呢？如煙冒出呢？求你舉步去看那日久荒涼之地，仇敵喺聖所中所行一切嘅惡事，佢用火焚燒你嘅聖所，褻瀆你名嘅居所。呢個場景就係講到聖城被毀、聖殿被焚燒嗰啲嘅情況。然後去到79篇，亞薩繼續講啦，佢話：神啊，外邦人進入你嘅產業，巴比倫攻破咗耶路撒冷，污穢咗你嘅聖殿，使耶路撒冷變為荒堆。呢一切呢就係當時亞薩詩人嗰個嘅背景嗰個情況。同樣喺詩篇77篇裏邊，呢個係佢嗰個場景，呢個係佢嗰個背景。所以喺第2、第3節裏邊咧，詩人就講到佢喺當時咧，佢喺患難之日，佢喺夜間。佢面對呢一切國破家亡、被擄嗰種嘅痛苦，佢話佢嘅心唔肯受安慰，佢裏邊咧係煩躁不安、心變發昏。喺現中嘅翻譯咧，講到佢心裏邊咧係充滿着沮喪。呢個係詩人當時嘅情況。喺第4節，特別去到晚上嘅時候咧，詩人更加係思潮起伏。佢心緒不寧，佢基本上係瞓唔到覺啊！佢失眠。去到第5節嘅時候，第5到第6節咧，詩人就開始喺夜間，當佢思潮起伏嘅時候咧，佢就追想古時之日、上古之年，然後咧佢同時諗起夜間嘅歌曲。呢個嘅古時之日、上古之年，好明顯嘅就係詩人諗到以往好耐之前。特別諗起，即係喺以色列人當日喺
埃及嗰幾百年嘅時間，神點樣去伸手去保護佢嘅子民，特別神點樣用大能嘅作為帶領佢嘅子民喺受苦為奴之地，竟然能夠出埃及、過紅海、走曠野、入安息之地。詩人諗起呢一切神喺上古之年嗰種嘅大能嘅作為，但咧佢就馬上諗起佢當時嘅處境啦。佢當時係乜嘢啊？係夜間，喺夜間裏邊佢唱哀歌，因為佢睇到國破家亡，佢睇到同胞被殺、聖城被毀、聖殿被燒，然後佢被擄到異邦之地。呢啲嘅哀歌，然後佢話：我心裏邊咧亦都仔細去省察。喺中譯本佢翻譯成咧，我要探索發生嘅一切事情。即係佢唔明白，佢要去探索佢到底 what's going on，發生咩事啊？喺呢個嘅過程裏邊，佢覺得個落差實在太大啦。古時神所做嘅嘢，同而家根本就係天同地，一個好似天堂，一個好似係地獄咁樣。點解會咁樣？點解古時上帝會拯救佢嘅百姓？點解而家就抌低佢哋唔理咧？佢唔明白點解會咁樣。佢心裏邊好多好多嘅疑惑，好多嘅掙扎。佢喺神嘅跟前，佢發出天問。呢個就係7到第9節，我哋頭先讀過嗰6個嘅問題。呢6個問題其實好尖銳嘅問題嚟，係咪？我唔知道你喺你自己人生嘅經歷裏邊，你有冇曾經問過類似嘅嘢？你有冇覺得上帝抌低你？你有冇覺得上帝唔再中意你？你有冇覺得上帝嘅慈愛好似離開咗你？佢應許都唔知去咗邊度啦。上帝好似唔記得咗你，冇向你開恩啦。上帝好似唔再憐憫你。詩人喺夜間、喺患難、喺痛苦、喺疑惑裏邊，佢向上帝發出天問喺裏邊。嗱，好多人話眼睛係靈魂之窗，但我深信啦，情緒先係靈魂之窗。嗱，當你處身黑夜嘅時候，人一定有情緒嘅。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冇情緒喺裏邊，即係俾你唔講出嚟啫。但你裏邊係波濤洶湧嘅，即係你裏邊有苦澀、有憤怒、有埋怨啊，感到無力、感到無助，呢一切嘅嘢，可能你都會有咁嘅情緒嘅流露出嚟。嗱，好多人喺呢啲嘅情況裏邊，我哋經常提及咯，一係就壓抑，一係逃避啦。咁然後就裏邊造成抑鬱 depression 啦。如果唔係就爆出嚟嚇，即係我近來咧喺碌 Facebook 嘅時候啦，10次做咗8次出咗哪吒嗰啲短片出嚟，所以而家對哪吒好熟悉喺裏邊嚇，即係喺當中嚇嗰種哇，即係嗰種火係咪喺裏邊？But anyway 好多人即係都係呢兩種情況，一係壓抑，一係逃避，一係就爆出嚟咯，係咪？我相信大部分基督徒咧，唔會喺你情緒低落嘅時候，你真係鬧人嘅，比較少啦，唔係冇嚇。即係話，就算你鬧你啲鬧你老婆嘅啫，你唔會周街鬧嘅。OK，大部分基督徒都係壓抑逃避。當你壓抑逃避嘅時候咧，你裏邊會產生啲乜嘢咧？無力咯，無助咯，焦慮啦，不安啦，冷淡啦，冷漠咯。我相信呢個係大部分基督徒喺夜間裏邊時候生命嘅狀況。你檢視下你嘅內心，今日到底啲內心裏邊有幾多無力、無助、焦慮、不安、冷淡、冷漠？你檢視下你自己嘅內心。主耶穌語重心長嘅提醒我哋，主耶穌話喺末世嘅裏邊咧，人嘅愛心會冷淡嘅。呢個咪正正我哋所講嘅嘢咯。我哋對神嘅愛，我哋係冷淡；我哋對人嘅愛關懷，我哋係冷漠。呢個係末世一個好重要嘅徵象嚟嘅。人對神嘅愛冷淡啊，基督徒嘅愛冷淡晒啦。我哋對人咧係漠不關心啦，冷漠啦。點解？因為喺末世裏邊，我哋一定會有情緒嘅。喺情緒裏邊，大部分嘅基督徒咧
壓抑、逃避、漠視、ignore。嗱，弟兄姊妹，我相信神喺黑夜裏邊咧，係要透過你心裏邊呢啲嘅情緒，無論係苦澀，無論係憤怒，無論係不安，無論係憂慮，無論係無助無力，各樣嘅嘢，神向你發出呼喚，上帝嚟邀請你，上帝邀請你到佢嘅跟前去禱告。上帝唔怕你去問佢，上帝唔怕你用咩嘅言語，甚至係粗暴無理嘅言語，好似同上帝鬧交咁樣。上帝係唔怕呢啲嘢。上帝要你將你自己嘅生命好真實嘅帶到佢嘅跟前。上帝同你講：我嘅孩兒啊，我知道你係掙扎，我明白你嘅痛苦。你嚟到你天上嘅爸爸跟前，同我傾心吐意啦。唔好俾呢啲負面嘅情緒嚟蠶食你嘅心靈。呢個係上帝喺夜間要同我哋講嘅說話，對我哋發出嘅邀請。弟兄姊妹，喺夜間你一定要往內看，你要誠實嘅面對自己，你睇下自己裏邊嘅情況，然後你一定要做一個選擇。其實你基本上冇選擇啊，你係其中一樣嘅啫。你一係讓夜間一定會湧現嘅情緒嚟蠶食你嘅心靈，如果唔係呢，你就讓夜間會湧現嘅情緒推動你、驅使你、帶你嚟到上帝嘅跟前去禱告。你可能話，與父牧師，即係似乎你講嘢好奇怪喎，你唔係一直教導我哋要喺神面前順服咩？聖經唔係講我哋要喺神面前順服咩？弟兄姊妹，我哋求神憐憫我哋唔好俾一啲 spiritual jargon、一啲宗教術語去框死我哋，覺得呢啲係要去做嘅，呢啲係唔應該去做嘅嘢。神睇嘅唔係睇呢啲嘢。好多年前當我年輕做牧師嘅時候咧，我以為我自己都幾屬靈㗎嚇，我諗大部分人都咁覺得㗎啦嚇。加埋讀咗啲神學啦，就即係有時會飄飄然。唔知點解嘅，唔係我故意嘅，呢啲唔係故意，係好自然會出嚟嘅嘢。就係當身邊啲弟兄姊妹祈禱啦，我會留意佢祈禱啲內容咧，係神學正唔正確㗎嚇。咁、okay? 就特別當嗰時好多時候弟兄姊妹禱告，佢話天父，我多謝你，多謝你喺十架裏邊咧，為我受苦，為我成就救恩。我耳仔就側埋，佢禱告三位一體唔正確喎，神學觀念唔正確喎啊，因為呢個係喺即係教會歷史裏邊初期嘅時候咧，有一個異端咧叫做父神受苦論喎Passionism 喺裏邊喎。咁我就好自然呢啲嘢會出嚟喺裏邊即係其實我係喺雞蛋裏邊挑骨頭，其實喺裏邊以為自己讀咗啲嘅神學裏邊嘅驕傲。其實唔係話我哋唔需要學習正確觀念，唔係咁嘅意思。其實神唔 care 你禱告裏邊用啲咩嘅詞嘅，係咪啊？神 care 嘅啲乜嘢？係你禱告係咪誠實？有時我哋可能有啲嘢講得唔係好正確，父神十字架，原來即係喺我哋呢啲所謂讀過一啲神學嘅人嚟講，覺得咦好似有啲硬耳喎，神學三位一體觀念唔正確喎，即係喺十字架裏邊嗰個唔係父神係耶穌係咪啊？我諗你知係咪應該？OK，但神唔 care 呢啲嘢。詩篇裏邊大衛點講？神喜愛啲乜嘢？神喜愛嘅係內裏嘅誠實，呢個係最寶貴嘅。呢段時間喺活道團契，我哋查考登山寶訓。講到係寶啦，如果你唔嚟去查經，係你失寶咋，因為真係寶訓。如果講到登山寶訓，對面呢三章經文真係好寶貴。喺登山寶訓裏邊咧，即係之前我哋講到禱告係咪？主耶穌喺馬太福音第6章裏邊講，你哋禱告嘅時候唔好似嗰啲假冒為善嘅人，
呢啲指咩人？法利賽人啦，係咪？佢哋中意做啲乜嘢？佢哋中意喺會堂喺十字路口禱告。啊，當然佢哋做嘅係宗教表演，佢哋要得人嘅稱讚。耶穌話：我禱告嘅時候要做啲乜嘢？要進你嘅內屋，關上門，禱告你暗中嘅父。你父喺暗中察看啊！內屋關上門，暗中。呢個講啲乜嘢？咩叫內屋嘅禱告？內屋嘅禱告唔係一種宗教表演啊，係乜嘢？係真誠真心嘅禱告。呢個先係最重要嘅嘢。神唔 care 你禱告用詞係咪 100% 神學正確？神 care 你嘅禱告係咪真係發自你嘅內心，係你嘅真心真意喺神嘅跟前？你要真誠面對自己嘅心，你先能夠真誠嘅向上帝禱告，就係咁簡單。呢個係上帝所喜愛，上帝喜愛嘅係內裏嘅誠實。神願意我哋喺夜間向神禱告，夜間你一定有情緒，就將我哋嘅情緒好誠實地帶到上帝嘅跟前咯。神渴望我哋喺疑惑裏邊向神發出天文。嗱，如果你睇聖經，有好多嘅先知，有好多聖經裏邊嘅先言，佢哋點喺夜間喺痛苦裏邊，佢哋向神發出天文。先知哈巴谷其中最出名嘅例子，當佢睇到佢當時嘅社會即係充滿着呢啲嘅罪孽、罪惡、暴力嘅時候，佢心裏邊好多嘅疑惑。佢覺得神點解唔做啲嘢嘅？點解神即係讓佢見到呢啲嘅罪孽？嗱，呢啲罪孽唔係講到呢個世界，係講到喺神嘅子民嘅群體裏邊。點解神看着奸惡而不理咧？佢好多唔明白，佢喺度同神喺度講。然後神話俾佢聽，我會興起巴比倫人去審判以色列人。嗱，如果你睇哈巴谷書，你會睇到呢段經文。咁先知哈巴谷咧就更加疑惑啦。佢話：上帝啊，你眼目清潔，不看邪僻，不看奸惡，行詭詐嘅，點解你看着不理咧？惡人吞滅啲惡人指咩？巴比倫人啊！巴比倫人吞滅比自己公義嘅邊個？以色列人咧？你用呢啲比以色列人更惡嘅、更邪惡嘅、更敗壞嘅巴比倫人去審判嗰啲比佢哋好啲嘅以色列人，點解會咁樣嘅？Why？點解你靜默不語啊？上帝，點解你唔出聲唔講嘢？你睇下先知哈巴谷心裏邊嗰種嘅疑惑，嗰種嘅痛苦，因為佢關心公義啊，佢真係關心神自己嘅名，佢關心呢個世代有冇真正嘅公義喺裏邊。弟兄姊妹，如果我哋冷漠嘅話，代表我哋已經唔 care 啦。喺夜間裏邊，我點可能冷漠啊？係我哋唔可以改變呢個世代，但讓我哋嘅心唔好冷，讓我哋嘅心唔好唔 care。約伯嘅故事大家好熟悉嘅，佢一直以嚟佢敬畏神，遠離惡事，係咪？約伯嘅一開始就講到即係約伯呢個嘅生命嘅特質，但係一個敬畏神嘅人，一個遠離惡事嘅人，唔知點解竟然遇到一連串呢啲嘅天災，呢啲人禍，佢啲兒女冚唪離開晒啦。佢啲財產冚唪唥冇晒啦，然後佢自己身體咧有呢個毒瘡，受盡痛苦同煎熬。當然佢好多痛苦啦。喺呢個過程嘅裏邊咧，佢曾經多次嘅同上帝講，佢話你手所做嘅，你又欺壓又藐視啊！即係佢都講得幾嚴厲嘅，同上帝講，上帝你咁即係咪？即係。你卻光照惡人嘅計謀，這是你以為美嗎？你為何使我出母胎？不如我當時氣絕，無人得見我。佢唔係一次啊，
喺約伯記裏面，佢多次喺神面前講類似嘅説話，咒詛自己嘅生日。佢話惡人點解會存活、享大壽數、勢力強盛咧？一而再，再而三，佢喺上帝面前咧，去發出呢啲嘅天文喺當中。嗱，弟兄姊妹，神冇責備哈巴谷，神冇鬧約伯啊，即係佢哋點樣粗暴無禮對上帝，點樣喺當中各樣喺我哋嚟講係神學不正確地禱告，上帝冇責備佢哋啊！你自己翻去睇聖經，唔係我講嘅，你自己睇聖經，你睇下上帝有冇責備哈巴谷，有冇鬧約伯？神憐恤接納佢哋，神明白佢哋嘅痛苦啊！神知道佢哋嘅掙扎，喺呢個過程裏邊，神幫佢哋走過嗰個黑夜。但係你一定要喺神面前，將你嘅生命誠誠實實嘅帶到去上帝嘅跟前。嗱，弟兄姊妹，當你將一切嘅煩躁、不安、憂慮、疑惑帶到去上帝面前咧，你要知道一樣嘢，唔代表所有問題會得到解決嘅，唔係嘅，唔係。有時甚至你所要面對嘅問題，可能 on this side of heaven 係得唔到解決嘅。唔代表神唔 care 你，唔代表神冇能力，只不過神喺佢嘅計劃裏邊有啲更加特別嘅事要去成就，唔代表所有疑惑得到答案嘅，唔係噶。但係好特別嘅，喺呢個過程嘅裏邊，你一定嘅你會聽到上帝嘅聲音，你一定會感受到上帝透過唔同嘅渠道同你講說話。即係你當你堅持，當你誠實，將一切帶到去上帝跟前嘅時候咧，發出天文啦，你會真係會感受到上帝用溫柔嘅臉光照你嘅。我冇一個 formula 話俾你聽，上帝用啲咩方式冇，每個人都唔同。有啲人喺大自然裏邊，有啲人喺溪水邊，有啲人喺讀聖經，有啲人喺祈禱，有啲人同弟兄姊妹講説話，或者唔同嘅機會裏邊，你會感受到一啲嘢㗎。你會經歷到上帝喺你個旁邊嘅，你會感受到神用慈愛嘅目光睇你，你會感受到神用溫柔嘅手嚟去撫慰你嘅。呢個一定會發生喺上帝嘅時間裏邊，但個 key 就係會堅持，個 key 要誠實啊！呢個就係詩人做嘅嘢嚟。神明白你嘅掙扎嘅，神真係體恤、憐憫、接納你一切嘅軟弱嘅。嗱，喺神嘅臉光裏邊，你嘅心嘅不安會漸漸得到撫平；喺神嘅臉光裏邊，你嘅心靈嘅疑惑會漸漸得到安慰。但呢個需要堅持，呢個唔係一日兩日會發生嘅嘢。我唔知要 take 幾耐，但係你要堅持。呢個係每一個嘅先賢要經過嘅路。嗱，如果你今日你繼續聽我講嘅嘢，我唔知有冇成日講晒所有嘢，你會發覺呢段時間我講嚟講去都基本上一樣嘅嘢嚟。我哋講點樣往後、往內望、往後望、往上望、往前望。你話傅牧師，你講係呢兩個月講嚟講去都係三幅被嘅，唔係我講嚟講去三幅被，呢啲冚唪唥都係詩篇裏邊詩人嘅經歷嚟㗎。係詩人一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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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講同樣嘅嘢，點解？點解上帝會用唔同嘅詩人一篇一篇講同樣嘅信息？因為上帝知道我哋需要咯。係每一個嘅人喺夜間裏面必須要行過。你點樣往內望、往後望、往上望、往前望？係每一個嘅人喺夜間一定要行過嘅路嚟。而呢啲嘅嘢唔係我哋一日兩日會學到嘅嘢。所以上帝咪要一次又一次又一次又一次，透過唔同嘅詩篇同我哋講同樣嘅信息咯。所以你唔好鬧我沉氣，你鬧上帝啦。上帝會同你講，因為你需要啊嘛。我咪一次又一次同你講同樣嘅嘢咯。你估你一次就學到啦咩？必須要堅持。睇第二節，喺患難之日，
去尋求主，喺夜間佢不住禱告，我心不肯受安慰。個問題嚟啦，當時詩人嘅困難有冇解決？冇啊，佢個內心裏邊充滿掙扎嘅，佢心仍然不肯受安慰，佢裏邊仍然煩躁不安嘅，佢夜晚仍然瞓唔着覺，但佢仍然乜嘢？堅持尋求主咯，不住去禱告咯，係咪？呢個就係堅持啊！呢個就係非常寶貴嘅嘢。其實呢個就係信心嚟噶啦。咩叫順服？順服唔係我口講嘅，順服喺度經歷困難、經歷掙扎、經歷時間嘅，先能夠帶出順服嘅。順服唔係呢度嚟嘅，順服係要經過考驗嘅，經過掙扎嘅，經過痛苦嘅。喺痛苦裏邊，詩人不住嘅禱告，去堅持嚟到神面前。縱然係唔，縱然佢環境嘅嘢同信仰有個好大嘅落差嘅，但係佢堅持。嗱，弟兄姊妹，可能大家聽過呢個故事，叫 Push， 係咪？有個人佢聽到上帝同佢講，上帝話你要去推一個大嘅石頭，推一個大嘅石頭，push 一個大嘅石頭。佢聽上帝講佢 push 咯，每一日 push，每一日 push，每一日 push，完全冇嘢發生啊！佢好，佢到有一個地步，佢好 discourage。佢同上帝講：上帝，你每日叫我 push 呢個石頭，都冇嘢發生嘅，個石頭唔喐嘅，環境冇改變嘅，你叫我做啲乜嘢咧？上帝同佢講：我叫你 push，唔係叫你拱開個石頭啊！我叫你 push，你睇下你嘅身體而家點樣？佢經過一段時間嘅 push，佢身體咪強壯咗咯。弟兄姊妹，呢個叫 push 啊，play until something happen，right？你禱告、禱告、禱告、禱告，唔係話環境會馬上改變啊！我唔知道環境有冇改變，我唔知。有時神會改變環境，有時神唔改變環境。但我知道一樣嘢，只要你 push，你 play and play，你嘅生命會成熟嘅，你嘅生命會變得強壯嘅。弟兄姊妹，唔係環境會改變，而你生命一定會變得成熟嘅。呢個係上帝嘅心意。Push，堅持；push，堅持。你嘅生命會去成熟，會去改變。當你嘅生命成熟嘅時候咧，你就能夠真真正正做呢個 prayer of serenity。呢個嘅禱告，大家都聽過好多好多次，講就容易，做咧其實非常難嘅，因為唔係即係喺當中講出嚟就搞掂，而係你真係要從心裏邊有種生命嘅成熟。嗱，我一齊讀呢個禱告，你讀英文又讀中文好唔好？God grant me the serenity, courage to change the things that I can, wisdom to discern the differences, to know the differences。我一齊讀中文下。神啊，求賜我平安去接受那些我不能改變嘅事，求賜我勇氣去改變那些我可以改變嘅事，求賜我智慧去分辨這二者嘅情況。呢個叫做 prayer of serenity，呢個係一個成熟嘅禱告。喺神面前，我哋有種平安去接受啲改變唔到嘅嘢，改變唔到，我哋要求神俾我哋有能力、有平安去接受，唔俾呢啲嘢影響我哋。有勇氣去面對自己，特別改變自己嘅內心。好多時候改變嘅唔係改變外在嘅，改變我哋自己。求神俾我哋智慧分辨乜嘢我哋應該做嘅，乜嘢我哋做唔到嘅。做唔到嘅嘢咪交俾上帝咯，係咪？你煩都冇用噶，你嬲都冇用噶。講下容易，呢啲一定要經過過程啊，一定要嘅。你唔好就喺裏邊。當你真係經過堅持嘅時候，你慢慢會覺得，我 honest 同你講。如果你俾我幾年前咧，叫我而家見到我而家見到嘅嘢咧，我會好不安嘅，我會裏邊好鬼嬲、好煩躁嘅。但我唔知點解喎，我今年我見到而家發生嘅嘢咧，我心裏邊 OK 喎，即係我唔係完全冇，我有，但冇以前幾年前咁燥底嘅。
我冇咁燥底。我覺得係神喺我生命裏邊咧，一路教導一啲嘢。Let go and let God 咯，let go and let God。你改變唔到，你改變唔到呢啲嘢係咪？Let go and let God。神仍然喺度嘅，神仍然喺度嘅。我只能夠學呢個功課，只能夠提醒自己 Let go and let God，接受啲我改變唔到嘅嘢。神你俾我平安，我知道你仍然喺度，無論環境幾黑，無論幾多荒謬嘅嘢發生喺我眼前，我知道你仍然喺度，我有平安。大部分時間啦嚇，你唔好見到 bad moment 喺度窒我話，你唔係話我平安咩？我有 bad moment 㗎，OK？我相信你都有 bad moment。All right，帶落嚟哀歌，從哀歌到讚歌嗱，成日關係我哋好快講呢樣嘢。嗱，當詩人往內看咧，佢唔壓抑，佢唔逃避，佢唔漠視，佢誠實向神發出天問，佢堅持向神發出天問。你睇到個改變，第10節。我便説這是我嘅懦弱，但我要喺追念至高者獻出右手嘅年代。嗱，呢節經文咧好難解嘅，因為佢有唔同嘅翻譯嘅，即係有唔同嘅翻譯，有完全 opposite 嘅 meaning 喺裏邊。但我相信咧，和合本嘅翻譯同 King James 嘅翻譯咧係比較準確。我相信呢樣嘢。Okay? 所以佢話：This is my anguish，but I will remember the years of the right hand of the Most High。詩人咧。佢往內看，而佢去禱告嘅時候咧，佢睇到一樣嘢，佢知道問題症結咧，其實喺佢裏邊，係佢裏邊嘅掙扎，然後咧佢選擇，但我要追念至高者獻出右手嘅年代。嗱，呢個咪同佢之前佢所講其實一樣嘅喎。之前佢都係諗起即係上古之事過去嘅嘢，係咪？過去當時嗱，佢做嘅嘢係冇唔同。但佢嘅觀點唔同咗啦，佢眼光唔同咗啦，佢嘅心態唔同咗。之前佢好多疑惑，而家佢諗翻起咧，佢係透過信心嘅眼翻到神喺歷史裏邊嘅作為，佢往後看，佢睇到上帝即係喺歷史嘅裏邊點樣彰顯佢嘅大能。嗱，你睇成段經文，呢個就係下面嗰段經文啦，詩人所做嘅嘢。嗱，佢話我要提説耶和華所行嘅，我要紀念你古時嘅奇事，我亦都要思想你經營，默念你嘅作為。詩人再一次翻到歷史往後看，睇到神喺歷史裏邊種種嘅作為，神嘅信實，神嘅大能，神各樣嘅作為都喺歷史裏邊呈現喺佢嘅眼前。然後咧，詩人同時又往上看嘅，第13節。神啊，你嘅作為潔淨嘅，潔淨咧睇英文翻譯個 holy 啦，中譯本翻譯成超然啦，即係意思神嘅作為係 transcend 嘅，即係既然係超然嘅，既然係 transcending 嘅，有時你唔會明白嘅，係咪啊？你唔會，因為佢唔係同你同我諗嘅嘢一樣噶嘛，佢係超然嘅，喺當中，所以詩人佢真係 let God be God and let man be man。神嘅作為有時你唔係完全明白嘅，特別你睇到最後一節，佢提到神嘅腳蹤，有時你唔知道係發生咩事嘅。詩人就開始去 let God be God and let man be man。佢往內看睇到自己，往後看佢睇到神喺歷史裏邊嘅作為，佢往上看佢睇到神係個點樣嘅神。你睇成段經文嚇，即係喺當中。你睇其實呢個係同樣係神點樣對先知哈巴谷啦，神俾佢睇到即係神喺歷史裏邊嘅作為啦，神俾佢睇到神喺即係啲大自然穹蒼裏邊神所做嘅嘢啦。同樣約伯同樣嘅嘢嚟，即係神喺歷史裏邊喺神嘅作為當中，俾約伯啦能夠喺神嘅跟前從黑夜裏面走出嚟嗱。然後咧，詩人就往前看啦。佢往前看嘅時候咧，佢提到他必留心聽我。你要記得詩篇第一節咧，通常係詩篇嘅咩話總結嚟嘅，要記得呢樣嘢。嗱，唔係所有詩篇，但好多詩篇嘅第一節咧，都係嗰篇詩篇嘅總結嚟。詩人喺度，佢其實講他必留心聽我。當我喺神面前，我向神呼求，佢立志。佢往前看嘅時候，喺夜間嘅裏邊，
佢立志佢要倚靠神，佢要向神發聲呼求，佢向神發聲。嗱，呢個佢立志，無論環境點都好，佢定義喺神面前去倚靠上帝，睇住上帝。佢知道一樣嘢，他必留心聽我。神喺當中一定會與佢同在，神唔會抌低佢，神冇撇下佢，神嘅慈愛冇離開佢，神嘅恩典冇忘記佢。詩人知道神一定會聽我禱告。啊，呢個就係信心咯。當時佢仍然喺夜間嘅，但佢有呢種信心係，你往前看，有神與我同在。我依靠佢，佢聽我禱告。我嚟到佢跟前，佢顧念我，佢唔離開我。詩人就有一種平安啊！他必留心聽我。嗱，呢個同佢喺下面講嘅天文啦，係完全唔同嘅，係咪？嗱，第一節點解會唔同？因為第一節係詩篇嘅總結，佢經過呢啲掙扎之後，翻嚟總結，佢能夠知道上帝會留心聽我，與我同在。有神嘅同在就足夠啦，弟兄姊妹。嗱，其實有一個故事嘅嚇，呢個故事好簡單講講啦。呢個故事好得意嘅，係東德嗱，呢個係傳說嚟嘅，我唔知道真定假，我冇機會去 Google 嚇。係東德即係一個牧師講嘅故事。呢啲故事好有意思。嗱，佢講咩咧？講到即係喺上帝嘅台前啦，嚇，即係世界末日之後啦，喺上帝嘅台前啦。所有呢啲受苦人咧，即係嚟到上帝跟前咧，去挑戰上帝。話上帝都唔知啲人間係疾苦嘅。咁有一個咧就攞即係講到咧，其實佢係經過集中營嘅痛苦啊！你睇下，然後一個咧，佢係黑人嚟嘅，佢曾經被 lynching 啊，即係被吊死嘅喺裏邊啊。咁就當然好多人嘅痛苦喺裏邊啦。我哋即係向上帝發出抱怨，佢話：咦，上帝其實你好掂啫嚇！你生活喺天堂，根本你都冇眼淚、冇恐懼、都冇飢餓、冇仇恨啊！咁你點會明白我哋經過一切嘅痛苦呢？咁呢班人咧就喺埋一齊咧，佢就選出幾個領袖，一個猶太人，一個黑人啦，一個日本港島被原子彈炸死嘅人啦，一個係殘障得極為恐怖嘅人啦，一個生落嚟畸形嘅小孩啦。呢幾個人一齊去傾偈，佢即係代表成班人。然後咧，佢就諗到個方法，就同上帝講啦。佢話咧，上帝一定要親嘗佢哋受過一切，所以佢就決定啦，上帝應該先嚟到呢個嘅世上生活，作一個人，最好就作猶太人。Okay? 然後誕生嘅合法性咧，俾人懷疑啊，即係俾佢艱難嘅工作，以至佢去嘗試去做嘅時候，連屋企人咧都認為佢係癲嘅。咁咧就最好上帝俾佢最親嘅朋友出賣啦，啊，俾佢面對唔公平嘅審判啦。啊！經歷咗心存成見嘅審判團嘅審問啦，啊，喺一切群眾嘅鼓噪之下啦，判為有罪啦，被拷打折磨啦，被佢喺當中啦孤單啦，然後死。呢個係佢哋嘅決議嚟。咁當我哋講咗啲宣判嘅時候咧，全部人靜晒。點解？因為佢哋突然間醒悟，上帝已經做咗咯。嗱，沉默 silence 係一套好黑嘅電影嚟，2016嘅電影。嗱，我哋冇時間講呢套電影嗰度嘅嘢，即係當光人講苦難，好黑嘅苦難裏邊，俾大家睇最後一幕。啊，呢個電影嘅 ending。Our Lord said to them, 呢個電影嘅 ending。呢個係一個神父嚟嘅，因為佢聽到佢嘅老師去日本宣教嘅時候啦，去叛教，所以同另外一個人，佢唔相信呢件事，去到日本去調查。日本去調查呢件事嘅時候，當然佢見到好多痛苦。當時係呢啲嘅豐臣秀吉啦，係逼迫天主教，逼迫佢哋，係好殘酷嘅對待佢哋。後來呢個神父咧喺好痛苦裏邊咧，佢做咗一樣嘢係不可思議嘅，叫佢踩踏啲聖像啊！佢就係呢啲就係當時嘅人所做嘅嘢。
佢哋就將一個聖像擺喺你跟前，要你去踩佢，代表咗你背叛呢個信仰。喺個時刻，咁佢睇到眼邊呢啲嘅痛苦，佢見到好多即係呢啲天主教徒，因為佢嘅緣故，因為佢係神父，佢專登對付佢。如果你唔做呢樣嘢咧，佢哋就會被釘十字架，佢哋會用好多殘酷嘅刑罰對待呢啲人，折磨佢哋。喺呢個時刻，佢只能去踩。但喺呢個電影 ending 嘅時候咧，喺佢死，佢將佢火化。喺火化嘅時候，個電影就講到喺佢手裏面揸住啲乜嘢？十字架。喺人嘅眼光，佢好軟弱，好失敗。但其實佢心裏邊仍然捉住耶穌。弟兄姊妹，呢個就係喺電影裏邊佢講到一段嘅說話。佢話搭上嚟啦，我就為咗分擔人嘅痛苦，先嚟到世上。為咗分擔你嘅痛苦，先背起你嘅十字架。弟兄姊妹，上帝從來冇喺人嘅苦難裏邊缺席。上帝從來冇喺黑夜裏邊離開我哋。有時你睇唔到上帝，你唔明白點解會咁多嘅痛苦，但上帝喺度，因為上帝曾經成為人，為你同我被釘身喺十字架上。上帝喺你同我嘅苦難，喺呢個世界所有人嘅苦難裏邊，上帝與佢哋同在。弟兄姊妹，無論夜有幾深，無論你面對一個咩嘅世界，捉住耶穌嘅十字架。有耶穌嘅十字架，我哋知道上帝與我哋同在。喺你最深嘅苦難裏邊，上帝明白你、體恤你、關心你，黎明一定會嚟嘅。我哋用信心等待。喺呢場唱回應詩歌。